大家好，三元易學方又同大家見面啦。今日係7月9號星期四嘅下午。好啦，如果大家喜歡我哋嘅頻道嘅時候嚟講呢，就希望大家訂閱啦、subscribe 啦，跟住撳一撳個鐘仔啦、留言啦，同埋 share 俾啲朋友仔啦。好啦，咁我哋又同大家傾下偈先。人生感悟，今日換咗幅新嘅圖啊！凡事心存恭敬而不藐視他人，暴怒、焦慮、淫欲、仇怨、嫉妒等都係苦嘅泉源喎。多講啲笑話，以幽默嘅態度處事，日子呢就會好過啲嘅啦。隨緣不是得過且過嘅，因循苟且，而係盡人事、聽天命。猛獸不可畏，惡友不可不為。因為猛獸只可以破身，而惡友則破心。對於指示過失、譴殺惡行、指責缺點嘅人，應如告知寶藏係人一般，敬仰侍奉。聽言相測，能測自能知，能知自能責。是非了然，則不至聽受讒言。古語云：世間欲免刀兵劫，除非眾生不殺生。佛云：身為眾苦之本，百歲光陰能幾何？勸君及早念陀羅，念彌陀。莫貪五濁沙婆界，極樂蓮邦勝得多。奉勸諸賢及早修，光陰似箭去難留。寒來暑往催人老，不覺青年白了頭。世事茫茫似水流，休將名利掛心頭。粗茶淡飯隨緣過，富貴榮華莫強求。血肉淋淋未足真，一般痛苦怨難伸。設身處地捫心想，誰肯將刀割自身？勸君遠離殺業，切莫殺身招苦報。好啦，同大家傾完偈之外嚟講呢，今日就講一講有啲咩活動啦。天赦日呢，7月19日晏晝2點鐘啊，星期日嚟嘅，下個星期日。咁有啲善信已經係報咗名啦，甚至乎嚟講呢，就都另外有啲海外善信就問緊嘅。咁點解佢有咩問題呢？咁樣一般嚟講呢，就係話，我哋要做埋呢一個小寶庫喎，咁樣係點呢？咁當然啦，咁我哋就會話俾大家知咧，其實小寶庫日嚟呢，嗰日呢，我哋有一啲我哋叫金銀衣包啊，咁同大家呢就去化嘅。咁有啲海外嘅朋友呢，咁佢見到我哋呢個頻道呢，都委託我哋做，即係天赦日嚟講呢，就俾一個大家一個時間呢。就係話曾經做過啲唔好嘅嘢啊，做錯咗一啲嘢呢，愛嚟呢就小修小補，咁希望自己呢就喺個心裏邊咧能夠釋懷有啲嘢。咁我經常都講啦，有個父母佢對兒子比較嚴苛一啲嘅，因為佢呢就諗住呢就送個仔去歐洲呢留學。香港你知道㗎啦，去歐洲留學呢。咁如果佢英語國家都仲好啲啊，咁佢哋因為要去呢個德國啊，仔仔咧就要喺香港咧就要讀一讀德文先啦。咁同時間咧仲要去德國咧就先讀語言學校先嘅。咁可能咧佢哋有時咧就即係話咧對個仔比較嚴厲少少啦，令到小朋友咧就唔係好開心。咁佢哋嚟講咧，上一次咧佢哋天赦日嘅時候，趁住呢個時機咧，就向呢個玉帝咧稟報啦，即係自己有時咧就對仔女方面嚟講咧個學業咧就過分挑剔或者係比較嚴苛少少，咁硬係覺得自己好似唔舒服。咁但係上嚟呢度嚟講咧，我同佢傾完偈之後咧，咁我話你可以利用天赦日呢個時間嚟講咧，作一啲少少嘅對仔女一種協議啦，當然做完之後咧個心咧就開懷咗嘅，寬慰咗嘅等等。咁如果大家嚟講咧喺天赦日嘅時候咧，就希望咧我哋會幫大家嚟講咧，就係話即係稟報玉帝，赦免咗一啲有啲少少嘅遺憾，或者對同事啊對家人之間咧，可能咧曾經惡言相向咧係有感唔舒服嘅。可以咧利用呢個天赦日啦。天赦日嚟講咧，當然要誦經啦。
咁啊，點解有啲善信同我講話，有啲好似乜都唔使念，走去燒咗一個影咗相俾我睇，燒嗰個白鴿。我話我哋呢個做法咧，我哋呢個天赦日嘅法事嚟講，我哋一路都係照做傳統留落嚟咁樣做嘅。咁大家可以了解多少少，可以問一問阿師兄。好啦，月底咧就會世界盃之後咧先初班啦。因為因應世界盃，可能好多朋友仔咧都係中意睇下波咁樣啦。可能喺報名方面嚟講咧，暫時唔算踴躍嘅。咁我哋咧就會有法定人數咧，咁我哋就會開初班嘅咁。呢個月底嚟講咧，應該開班嘅成數都應該幾高噶啦。因為我哋咧人數唔係太多嘅班，小班教學啦。另外實戰班嚟講，可以隨時加入嘅。大家若果嚟講咧，曾經學過三學啦，即係南派啦，或者學過呢一個北派，但喺四法方面咧唔係咁熟嘅話咧，咁可以嚟講參加實戰班。因為實戰班嚟講咧就比較有趣味啲嘅。同時間咧學員對呢個紫微咧都已經係有一定嘅基礎喺度。我哋尤其是翻嚟上堂啦，實戰班攞咗一啲大家親戚朋友啲盤啊，即係當然係人哋肯即係叫做話唔開名，佢哋即係佢嘅親戚朋友攞出嚟，佢比較熟悉啲啊嘛。即係睇下大家同學之間嚟講學咗咁耐紫微斗數咧，咁佢哋喺斷事啊、斷物啊咁樣又去到咩水平啦咁樣。呢個嚟講實戰班咧就好似比較少啲，我見到都利用呢一個三合同埋四化啦，慢慢一步一步咧，好完整咁樣嘅咧，係將整個命盤咧去即係去做一個即係批命啊咁樣。好啦，跟住就冇其他嘢咯噃，交代咗。係啦，已經有善信咧，或者海外善信咧，佢哋已經問緊中元節。中元節咧，我哋嘅時間咧，我哋嘅日子咧，下個星期先同大家公佈啦。唔使咁急嘅，因為咧仲有6個禮拜時間。當然啦，我哋係早1個月左右到咧，就會通知大家嘅。中元節嚟講個法會嚟講，每一年嚟講咧，都係大家都比較即係重視啲嘅。好啦，嗱，交代完我哋嘅活動咧，我哋又接住落嚟咧，又講下風水啦。因為咧喺今年嚟講都好多即係新樓盤落成啦。我都會接到一啲樓盤去睇嘅。2024年開始嚟講咧，就係進入九運啦。2024年之前嗰20年嚟講咧，係八運嚟嘅啫。如果大家住緊嘅樓嚟講咧，係八運樓嘅時候咧，我哋睇風水嘅話咧，一般嚟講咧，八運嘅九宮飛星咧都要參考。進入咗九運之後嚟講咧，就一般睇流年比較多啲啦。一般流年嚟講咧，就即係將9粒星嘅分佈喺9個宮位，再切合埋你八運嘅時候嗰啲星嘅性情咧，而去斷嗰間樓咧，喺呢一個流年方面嚟講，可能有啲咩重大嘅問題出現，甚至乎嚟講咧就要有啲嘢要調整一下咁樣。當然啦，依家嚟講經濟都未話叫做完全喺度復甦啦。香港都係一個福地嚟嘅。大家嚟講咧，如果揾到一啲唔錯嘅一啲我哋叫做一坐向嘅時候嚟講咧，喺呢一個生活上面嚟講會較為舒適啦，甚至財運方面比較穩定啊。我記得嚟講咧，就應該前嗰幾年咧都喺八運未進入2024年咧，幫一個客戶咧就揾咗一個地方叫嘉雲台嘅。佢係背山就面海嘅，相當之唔錯。佢哋嘅生意嚟講咧，喺疫情嚟講咧，係只係其中1年咧錄得有虧損嘅。疫情之後嚟講咧，喺呢2年嚟講咧，就已經咧就翻去以前嘅80%嘅水平，係相當之唔錯啊！而且嚟講咧，佢哋嘅業務嚟講咧，就添加咗幾項新嘅，即係我哋叫做新嘅項目添。佢哋嘅寫字樓啦，同埋佢哋屋企啦，即係佢哋嘅話事人啦，幾多間屋咧？應該有2間大宅啦，另外有2個大嘅寫字樓同埋倉又有咯。同佢哋即係睇一睇嚟講，佢哋都算係叫做話運氣都唔錯，因為最新嗰個
寫字樓嚟講，幫佢揾到一個即係唔錯嘅坐向，咁啊令到佢哋嗰個業務多元化咗之餘嚟講啊，即係穩定啦，係嘛？我哋唔敢講話即係賺好多錢咁樣，咁但係嚟講咧，穩定已經係足夠，同時間亦都十分之滿意啊咁。咁啊，上個星期就講咗一啲風水嘅坐向嚟講係比較好啲。今日咧就講略略咧係比較弱少少嘅一啲坐向，大家咧如果住喺呢一啲坐向嘅樓房或者辦公室咧，會留意一下啦。咁啊，應該點樣去有時嚟講咧，就話我哋擺風水陣啦，或者有啲風水器物啦，或者嚟講咧就將寫字樓或者屋企咧有啲家具啦。甚至乎嚟講咧，即係有啲間隔咧，會調動一下咧，可能咧就會令到嗰個佈局咧會更加完善。咁啊，比較近啲嚟講，就啱啱就上星期喺將軍澳有一間都幾耐下噶咯，都好似20幾30年啦都咁。咁啊，本身嚟講咧，嗰個坐向咧亦都唔差嘅。咁但係嚟講咧，喺內籠裏邊嚟講咧，就個擺設咧。個間隔咧就唔太符合嗰個九宮飛星啊，咁啊我哋要取長補短啦咁樣，咁啊尤其是嚟講咧就正嚟講咧，佢個客房咧個風水嚟講係最好啲添，反而個主人房咧就略為差啲，咁所以嚟講咧佢自己本身瞓喺近窗位嘅時候嚟講咧，成日都陰滋有啲痛嘅咁樣，咁啊太太嚟講啊瞓外邊啦，後來依家嚟講調一調間房啊，佢話調一調間房嚟講啊。唔知點解咯，好奇怪喎。總言之就好舒服，總言之好舒服。同埋將個財位嚟講揾咗個財位咧，咁亦都有少少旺一旺個財位咧，咁啊令到佢喺呢一個偏財方面咧係略有斬獲啦。咁好啦，今日嚟講咧就講有3個坐向啦。咁啊點解叫做弱少少咧？其實九運嚟講咧就冇到山到向嘅即係呢個嘅盤嘅，咁啊一係咧就雙星到向，一係咧就雙星到坐。咁啊一般嚟講咧，雙星到坐嚟講咧就好似弱咗少少嘅，尤其是要記住雙星到坐，香港好多樓宇啊，我見到將軍澳好多啦，同埋一啲大型嘅地產商咧，咁佢哋嘅積嚟講都係差唔多。咁所以喺呢個九運裏邊嚟講咧，雙星到坐嘅情況咧，入咗呢一個廁所機會率咧係比較高啊！咁我今日攞咗3個例子嚟同大家會睇一睇咧。咁同時間呢個3個坐向嚟講咧，喺住宅嚟計啊，叫做入囚。咁啊入囚咧，即係被困住，好多嘢嚟講咧，若果樓主即係我哋叫做咩業主啦，咁佢哋住喺裏邊嘅人嚟講咧，大部分硬係好多嘢喺發展方面都有窒礙啦。另外嚟講係有志難伸，有志難伸即係話可能佢係一個好專業嘅人士，學歷亦都好高。硬係嚟講咧就係話冇辦法有一個舞台，有一個舞台俾佢一展所長，甚至乎嚟講揾嘅工啊或者服務嘅企業嚟講咧不盡人意咯。咁啊，尤其是嚟講，可能咧就會俾一啲差唔多嘅同事或者一啲老細啊咁樣打壓。我最近啱啱就係啦，有位仁兄上嚟揾我，咁啊就係幫佢哋嚟講咧，就寫字樓即係睇一睇咧咁。咁啊睇一睇嚟講，我話同你同輩之間嘅 department head 啊，甚至乎嚟講咧，即係細股東啲老闆咧，唔知點解硬係樣嘢都好似對佢有少少針對喎。但係嚟講咧，成間公司嘅即係大佬嚟嘅，佢本身就係成間公司嘅，即係叫做咧，即係叫度橋啦 ，marketing sense 非常之好嘅呢個人。咁啊就但係嚟講咧，就唔知點解會遭到一啲唔好嘅人咧去做打壓，硬係咧好似壓住咗好多嘢，唔俾佢發展咁。咁啊大老闆啊懵噶嘛，都唔理嘢噶嘛，跟住有錢人都唔翻去開會，咁啊交晒俾一啲人啊，咁令到佢嚟講咧就係我同佢講一睇就知話你個人本身善道，你坐喺度唔喐都好啦，你都好似得罪咗人咁樣嘅。咁呢啲冇得講，咁啊所以咧就喺風水上面咧就調整一下啦，咁啊略見成效。好啦。3個方位，第一個嚟講就係坐神向戌，即係坐東南向西北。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攞一個例子出嚟咧，就同大家解説嘅。嗱，第二個坐向嚟講咧就係坐巽向乾嚇，即係坐東南就向西北。
咁啊，第三個嚟講咧就叫做坐字向亥，咁啊即係坐東南就偏南啊嚇，向西北偏北。咁留意呢三個坐向啦，如果嚟講咧係叫做雙星到坐嘅話，而又啱啱咁巧入咗呢一個士多房啊，好似我又講翻個例子啦，前嗰2-3個禮拜去咗北角一間樓，咁又係睇嗰個，咁當然啦，佢哋係爆運樓嚟嘅，咁啊又係咁巧啊，雙星到座嚟講入咗去士多房隔離咧，就係啱啱咧就係一個客廁嘅，咁啊形成到唔知點解嚟講，佢一入咗白雲呢2年嚟講咧，就硬係咧喺嗰個工作上面嚟講已經冇人工加啦咁啊，咁我可以話咧，依家大家都經營比較困難啲咧，可以話即係加薪咧辛苦個薪就有啫，真係要話加薪都唔多啦，好似向政府公務員都係加2% 啫嘛，咁你何況嚟講係私人機構係咪先？但係你唔做又唔得喎，咁係咪？咁啊好啦，我哋跟住睇嚟講就係話。因為點解呢三個坐向唔係咁好咧？係其實講緊下一個運之中咧，入到一運嚟講，佢哋就會入囚啊嚇。咁呢三個我哋叫做咧，都係叫做東南盤嚟嘅。咁啊，呢個三個東南盤嚟講咧，係犯咗乜嘢咧？犯咗坐五黃啦，同埋向五黃嘅，唔係幾好嘅一個坐向嘅。咁所以嚟講咧，就大家咧就要相當於要留意一下啦咁。咁啊〜呢三個坐向嚟講會出現啲咩問題咧？咁啊，第一嚟講即係犯五黃咯。嗱，犯五黃咧，我哋叫做災病啊嚇。嗱，二黑咧就通常都講病。咁五黃嘅災病係乜嘢咧？咁可能有啲無妄之災啦。咁啊，舉個例，可能無端端咁樣上邊嚟講掉個水彈落嚟，咁啊中咗啦，你係咪？咁啊，另外嚟講咧就係話咧，我最近都有睇過一間屋咧就咁樣嘅。就真係佢遇到啲乜嘢咧？遇到嚟講，原來咧初初去諗住去買嘅咁，原來隔離嘅樓層嚟講係曾經喺2年前咧就有人咧不幸咧就跳樓輕生嘅。咁啊，但係嚟講咧就即係睇樓嘅時候咧就冇地產代理咧冇點樣去同佢講啦。咁啊到佢差唔多講好晒價錢之後嚟講啦，地產代理都好啊，都提一提佢先。喂，呢隔離嗰邊嚟講啊，曾經試過有咁嘅意外事件咁，咁我同佢講咧，咁我都叫我個客戶咧，咁就話咁都係暫停擱置先，咁啊再諗一諗先，咁我就話咗俾佢知，即係嗰間樓嘅坐向咧，本來都係唔差嘅咁樣，咁啊，但係原來後尾佢話俾我知咧，原來呢啲咁嘅樓房咧，會影響咗一個叫做按揭嘅成數嘅，咁啊等等，咁啊大家咧就要留意一下啦，即係如果你哋要買。即係要買呢個樓房嘅時候啊，咁好啦，呢三個坐向嚟講咧，就頭先講咗啦，因為有坐五黃或者係向五黃咧，容易即係有災病嘅，甚至乎住喺裏邊嚟講，最常見係乜嘢咧？脾、胃、肝呢幾個我哋叫做內臟，就容易咧就會出現一啲健康問題啦，就唔係幾好。我哋叫做一個叫雙丁嘅格局。咁啊，大家就要即係要留意下呢個屋企嚟講咧，尤其是我哋叫做坐東南咧，偏東啦，坐東南偏南啦，或者正坐東南向呢個西北向嘅咁。咁啊，呢個嚟講咧，我哋一般嚟講，如果你係喺舊年買或者今年買咗係新樓，係呢啲坐向嚟講咧，可能咧係短時間住咧，係未必會有一啲災病啊發生嘅。咁啊，但係長期住嚟講喺風水上面嚟講咧，就唔算係一個理想啦，即係叫唔算理想啦。我哋可以咁樣講。咁其實另外嚟講咧，有兩個坐向嚟講咧都唔算好，一個就係坐東向西啦。咁啊，坐東向西即係話坐甲向根啦咁。另外嚟講就係坐根向西啦咁，即係坐西向東。大家都要參考下呢五個，即係呢五個坐向咧，咁就會喺呢一個買樓嘅時間或者租樓嘅時間嚟講咧，就可以咧就參考一下啦咁樣。咁好啦，跟住嚟講咧，咁我哋就攞呢一個
九運嘅神山xuất向咧，就係多頭先我哋啱啱講咗啦。神山xuất向嚟講咧，就係話唔算好理想嘅一個坐向咯。咁我哋睇翻呢個圖嚟講咧，你又見到嚟講咧，就係叫做雙星到坐。咁啊，啱啱兩個九啦，咁啊九子咧就離火嘅，咁啊另外嚟講咧就有個八啦，咁啊八星亦都喺度，咁個向嚟講咧就係呢一個七二啦，七二嚟講係二黑啦，咁我哋嚟講咧就話有呢個一啦，我哋有一個遠令星喺度啦，咁樣，咁喺個乾宮位嗰度，咁好啦。咁啊，七嚟講咧係七仔係叫對卦啦，對卦嚟講咧就講叫做我哋叫做少女啊。咁啊，呢個暫且閣下，跟住嚟講，我哋就會講一講呢個九運房神山xuất向嚟講咧，呢個運盤嚟講咧，雙星到會坐，叫做會坐呢個格局啦，咁樣。咁啊，東南方嗱，東南方啦，咁我哋即係見到呢一個嚟講咧，就係呢個巽宮位啦，即係雙九再加八啦，咁樣。咁呢個方位嚟講，若果係用人嚟計咧，就係話長女嘅風水位嚟嘅喎，咁如果喺你間屋嚟講，就啱啱呢個位咧係長女間房嚟講咧，都唔錯啊，而且嚟講咧就比較旺丁旺財嘅吉位嚟嘅。咁啊，我哋成日都講啦，山主人丁就水管財啊嘛，所以坐方嚟講外聯頭咧，外聯啊，我哋叫做外聯，即係話若果係呢間房咧外邊咧，我哋見到乜嘢咧？比較平啲、廣闊啲嘅草地，或者嚟講咧遠山遠樓就比較佳，比較為佳。咁啊，即係話咧譬如好似我上個月咁啊，將軍澳咁去亦都睇咗第10期，好似係嗰個叫做已經叫做日出康城嘅第10期咁樣，好似係至藍天啊，應該就係。咁佢嗰個真係就類似呢一個坐向啦，即係差唔多嘅。咁我講外聯啊，咁啊遠咧就望到一啲比較平啲嘅，同埋有球場啦。咁啊同時間都有外聯嗰度嚟講咧比較低同埋寬廣嘅。咁啊跟住嚟講右邊咧亦都見到有啲遠山啊咁樣，咁啊非常之開揚嘅。咁若果你個單位嚟講切合咗呢一個咁嘅外聯嘅一啲環境嘅話咧，就唔錯嘅。咁而且屋裏邊嚟講咧，就要一定要有啲空間咧去立財先得，就唔可以咧。我成日都經常都同啲善信講，唔好話將啲嘢咧就擺到密一密，好似有位即係一個人住嘅女士咁樣，佢嗰間另外一間房嚟講係雜物房咧，又有即係將啲嘢擺到亂晒大龍嘅。屋企嚟講，我哋好少見到有2個雪櫃，點可以將另外一個雪櫃擺咗喺一間房裏邊嘅？咁我覺得都好奇怪咁。因為佢話近啊嘛，咁啊將啲嘢擺入去雪咁啊，跟住飲嘢咧又行過經過咁啊，又攞出嚟飲。咁我發覺嚟講都匪夷所思，有時嗰啲即係將啲嘢嘅擺位咁樣都好啦。咁咧就呢一個坐向嚟講咧，就即係其實左右坐向都唔好話太擠啊、太壓咁樣啦，咁樣。咁好啦，因為雙九啦，雙九嚟講係屬火嘅，咁啊中意木啦，咁啊用木嚟做乜嘢咧？木生火啊嘛，生旺咗呢個九子離火。咁咧就忌水啊，記住啊，因為水嚟講咧就會克咗呢個九子離火嘅火氣。咁啊適宜擺啲乜嘢咧？適宜咧擺一啲綠色嘅植物喺呢一度。咁啊或者一啲木質嘅家具。如果係間房嘅話嚟講咧，以木質家具為主咧就比較好啲。咁啊，另外忌水啦，如果你話好中意擺一啲咁嘅風水輪嗰度嚟講咧，咁喺呢個巽宮位嚟講咧就唔啱嘅，或者一啲魚缸啊。若果嚟講咧，呢一個位嚟講咧係落咗呢個廁所咧，咁啊唔係幾好啦，即係喺衞生間。咁啊，因為衞生間亦都有水啊嘛，最主要嚟講就係水克咗個火啊嘛咁。好啦，跟住我哋睇一睇個東北方喎，咁啊東北方嚟講咧，我哋叫做呢個叫做近宮位啦。咁啊東北方嚟講咧，同埋呢一個正南方嚟講咧，都係分別嚟講咧，就五黃啦，同埋四六文曲嘅組合嚟嘅喎。咁啊最主要嚟講咧，就要用呢個金去泄咗個五黃嘅空性咧。咁啊用金嚟講最理想嘅風水器物嚟講咧，就係呢一個銅嘅貔貅啦咁。咁另外嚟講咧，我都建議用一個文昌塔嘅，
因為咧有呢個4、6文曲星喺度，亦都可以旺一個，譬如好似話呢一個位置嚟講係有書房或者小朋友讀書嗰個房咧，啱啱好咧就可以旺一旺個文昌啦。咁啊〜可以用一個文昌塔咧去旺一旺呢個文曲星嘅，咁啊對於呢一個考試讀書嚟講咧係會比較有利，亦都可以咧就攝去咗呢一個5黃嘅凶星。咁啊，但係嚟講啊，金屬咧就唔可以話即係太多啦，咁啊要叫做適度就已經夠噶啦。咁好啦，起金。但係就忌火土喎，即係呢兩個宮位嚟講，咁啊金嚟講咧就我哋叫做咩咧金生水，因為個火嚟講咧就勁得滯咧，就令到個5黃嘅凶性咧實在太大啦咁樣。即係如果你話擺一啲紅色嘅物品喺度嚟講咧，都唔係咁好啊嚇，要記住啊。咁啊，我哋另外嚟講咧就係話比和啦，比和嚟講就係啲陶瓷嘅器物同埋風水擺件咁樣嘅咧，其實都唔算係一個理想嘅一啲風水器物。嗱，大家記住啦，我哋歸納咗嚟講咧，就土物質嘅風水器物就唔好擺啦，即係譬如有啲陶瓷啊咁樣，但係有啲紅色啊、紫色啊、粉紅色嘅嘢嚟講咧，盡量咧都喺呢兩個宮位咧就避一避。呢兩個係咩宮位啊？一個嚟講就係近宮啦，一個嚟講咧就係呢個離宮啦咁樣，大家要記住。好啦，我哋再睇一睇呢個西南方喎。嗱，西南方嚟講咧，我哋就係叫做坤位啦，即係坤宮啦。咁另外一個嚟講咧就係乾宮啦。乾宮嚟講咧就係呢個721，咁啊坤宮嚟講就276咁樣嘅組合。咁原則上嚟講咧，呢兩個宮位嚟講咧，就應該嚟講咧就放置我哋叫石春啊，即係放啲石喺呢一度啦咁樣。咁啊，因為嚟講咧就呢個有遠令星喺度嚟講，可以咧就用呢一個，因為乾宮位本身嚟講咧。就係呢一個要用石咧，就係土生金啊嘛。咁另外嚟講有一個7嘅對，即係我哋叫做呢個對卦喺度啦。咁啊，亦都可以用呢個土嚟講咧，就生旺佢嘅。咁但係嚟講咧，就係話生旺乜嘢？生旺咗呢個二黑遠財星，或者叫做遠吉星都得。咁樣啊。另外嚟講咧，就最重要就唔好放一啲木嘅嘢喺度啦，因為木咧就克咗個二黑嗰個土啊，咁啊令到我嚟講咧遠吉星嚟講咧發揮唔到個作用。咁啊綠色物咧，綠色嘅器物咧，同埋綠色嘅植物咧就少放一啲咁樣。咁啊如果放嘅話嚟講咧，就最好就係用土種植物啫，就會好少少。另外嚟講咧，嗱西南方啦，即係西南方我哋講緊呢個276啦，呢一個坤宮位啦，就起高忌低，即係話外聯嚟講咧，若果見到一啲高嘅建築物咧，或者有高少少嘅山坡嚟講咧，都會好啲嘅嚇。咁啊最忌嚟講咧就低平，或者嚟講咧就見到一大扇窗就唔適宜嘅。咁啊西北邊嚟講咧，即係呢一個乾宮位721咧，咁啊相反喎，反而嚟講咧就喜歡咧比較低矮啲嘅建築物喎咁樣。嗱，其實有啲咩叫低矮建築物咧？我哋見到有時咧嗰啲叫做咩啊？個 electronic substation 咧，即係叫做電力站啊嗰啲咁樣啊，或者有啲學校等等，因為學校唔會起到好高啊，咁啊可能有6層高啊，就甚至見過有啲係最高去到8層咁左右嘅啫。咁呢啲嚟講咧，就會對呢個西北邊嚟講咧就會好啲，比較即係好似嗰日去一間將軍澳嗰度啦，佢啱啱主人房嘅左邊嚟講咧，其實就係一間名校嚟嘅咁。咁佢就係啱啱就係咁巧嚟講咧，就係話呢一個位，即係呢一個宮位嚟講咧，就起低就幾高嘅。咁啊，而且嚟講咧，學校咧亦都係一個文昌位嚟㗎嚇。咁啊，外圍嚟講，外聯咧，若果有呢個學校嚟講咧，如果佢對住窗口對住佢嘅時候嚟講咧，若果喺度讀睇書啊，或者讀書啊，或者係呢一個睇文件咁啊，都係比較清晰啲嘅，比較好啲。好啦，跟住最後我哋睇一睇呢個正西面同埋呢個正北面。咁啊，正西面嚟講咧就係632啦，咁啊正北嚟講咧就係362。
365啦咁樣。咁啊正西位嚟講咧，嗰個叫做對宮啦。咁啊呢個北邊嗰個嚟講咧，就屬於坎宮位喎。咁啊最主要嚟講，大家如果係學個風水已經知道啦，有個三喺度。三嚟講咧，我哋叫做三碧星。三碧星嚟講咧屬木，但係咧嚟講個空性係比較大少少嘅。咁啊，如果喺西位嚟講咧，因為亦都喺對宮，對宮嚟講本身屬金嘅，變咗嚟講咧就叫金木交戰。咁喺呢個北位嚟講咧，就係呢個坎宮位啦。坎宮位係屬水嘅，咁啊水生咗個木，咁啊令到個呢個三碧星嚟講咧就空性就大啦咁樣。咁啊，三碧星大好空嘅時候嚟講，會有乜嘢？最主要係見到，如果住喺呢一度係房間嘅話咧，係好容易咧令到啲關節啊、神經衰弱啊、情緒問題等等都係有關嘅。所以嚟講咧，就起用呢個乜嘢咧？用火啦，或者擺一啲紫色啊、紅色啊、粉紅色嘅物品喺度咧，就泄咗個三碧星嗰個空性。咁啊，尤其是嚟講，若果係房間嘅話咧，如果你個仔女讀緊書嘅話咧，呢兩個宮位嚟講係適宜咧，係放一啲乜嘢咧？放一啲電器用品啦，或者一啲長明燈啦、紅色嘅物品啦，或者一啲朱砂擺設等等都可以。譬如佢話我有一條朱砂鏈咁樣，我一放工我翻嚟一除低咧，就可以擺喺呢一個方位裏邊，都能夠可以泄咗呢個三碧嘅空性嘅。但係火重得滯嚟講會克金喎，所以嚟講咧就要乜嘢咧？就要適可而止，咁啊得啦。咁啊因應嚟講咧就係話可以喺呢兩個宮位裏邊咧擺一啲我哋叫做風水石嗱，譬如石敢當啦，同埋一啲陶瓷啦，擺嚟做乜嘢？我哋做通關嘅呢個作用嚟講嘅。咁啊不過嚟講咧就係話正北嚟講咧就係話喺呢兩間房嚟講咧係容易咧會喺呢個健康裏邊，頭先都講咗啦，就係肝脾啦、神經衰弱啦咁樣。四曲我哋叫做四六文曲星咧，文曲星嚟講咧就大家要注意啦。再加埋五黃咧，係容易出現一個大腸啊、直腸或者結腸同腸道有關嘅一啲健康嘅問題啊嚇。咁喺火嘅基礎上面嚟講咧，應該嚟講咧就要配搭咗少少就得㗎啦。金屬嘅風水器物嚟講咧，若果唔係嚟講咧就克制佢啦。若果唔係嚟講對身體同埋健康嚟講都有啲不利啊！記住啊，嗱正東方嚟講咧就係屋企嘅大仔啦，即係我哋長子啦。咁啊有100嘅組合喎。咁啊正東方啊，正東方嗱，我哋睇一睇嚟講就係107啦。正東方呢一個位嚟講就係呢個震宮位啦。咁啊震宮位嚟講100嘅組合嚟講咧係唔差嘅，因為有個遠令星喺度啦。咁啊最適宜嚟講係擺放啲金屬嘅風水器物嚟講咧，去生呢個一嚟講咧屬於坎，亦都係屬於水100水。咁啊，但係就唔好過重喎，要適量喎，或者咧配置一啲咧用水養嘅一啲水種植物咧，都能夠可以起到一個旺到呢一個遠令星嘅一個作用嚟嘅。咁啊，大家都要注意啦。就風水嚟講咧，我哋要到話適度有為啊，都係可以咁講啊。即係話擺一啲嘢喺度咧，就啱啱好，咁啊可以令到嗰個宮位嚟講咧就比較旺啲。如果太多嘅時候嚟講咧，我哋經常講啦，太多就滯啊嘛，同埋庸啊，同埋濕等等。咁好啦，喺呢個九運嘅神山xuất向嚟講咧，就大概咧就同大家即係叫解釋咗個宮位啦，同埋有啲咩嘢佈置。若果大家嚟講咧，就係咁啱得咁巧嚟講咧，個坐向嚟講咧，都係呢一個神山xuất向嘅話咧，就不妨咧就參考一下。咁啊，可以咧就話避一啲病災啦，或者可以咧就將佢咧就帶旺咗喺呢個財運啦，同埋呢個讀書運，同埋呢一個事業運等等嘅。咁啊，今日咧就講呢個風水有3個唔算即係太理想嘅格局。咁啊，但係咧就可以利用一個風水嘅手法咧方法嚟講咧，係將佢改善嘅。咁啊，希望咧大家住喺呢一個神山xuất向嚟講咧，都能夠可以做到呢個咩咧保本取財，身體健康。咁好啦，咁啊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就下星期再同大家見面，拜拜。